大家好，我哋繼續睇呢個啟德海灣嘅437尺兩房開放式廚房。一入到嚟咧就係開放式廚房，咁就有爐頭啦、焗爐、抽油煙機咁樣嘅。飯廳嘅位置咧可以放個4人飯台，呢個客廳嘅地方亦都相當寬闊，一邊可以放電視櫃，另一邊放梳化啦。咁我哋睇一睇個三合一露台咧，就對住個內海嘅，亦都望到遊艇會嗰邊。咁維修冷氣亦都係非常方便嘅。我哋繼續睇一睇呢個睡房區啊。咁洗手間呢啲咧就係企缸設計嚟嘅，係啦。咁鏡櫃啊各樣都非常之好用嘅。咁我哋嚟睇一睇呢個房間啦。咁亦都係非常寬闊嘅方床貨櫃，亦都好夠位置。對住嘅景觀亦都係啟德嘅內海嘅，亦都望到遊艇會。係啦，咁我哋去睇一睇嗰個主人房啦。呢邊咧都非常闊大，係啦。你睇一睇到，係啦，後邊就可以放啲櫃。呢邊咧就對住嗰個啟德內海嘅，係啦，亦都望到呢個遊艇會。係啦，如果各位睇到咧，隨時聯絡我。可以睇現樓嘅，多謝晒。